喂 ，hello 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Iron Michael。唔知道大家平時100蚊啊幾耐先用得晒啦？喺香港100蚊你可能搭個車、食個飯都冇咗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如果我拎住呢一張100蚊港紙喺第二度生活又得唔得呢？今日我哋嚟試下用呢一張100蚊紙，睇下喺加拿大可以買到啲乜嘢啦。咁首先啊，最體驗到啊 ，Mr. Should I call you Mr.？ 咁首先啊，最體驗到物價嘅地方啊，就係麥當勞啦。即係如果你讀過 Econ 嘅話，你都應該聽過咩叫 Big Mac Index 啦，係咪先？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一個巨無霸餐可以反映到當地嘅生活水平同埋經濟狀況。OK， 我要去買個外賣先啦。唔黐線㗎，我真係攞住張100蚊紙去俾咩？我有卡㗎嘛。OK 嘅，咁啊而家嚟到麥當勞啊，而家3點鐘真係熱到黐線，都係好多人啦。OK 嘅，咁個 Big Mac 咧就6個幾，加埋個餐就10蚊。你可以見到佢大多數啲嘢都係8蚊啊、9蚊起跳，基本上嗌一兩樣嘢都超晒個 quota。我發現咗呢度都有超值套餐。其實今日天氣幾好咯，好想出去食咯，但係黐線勁多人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OK， 咁外賣啊就買咗翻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張單先。咁其實咧，Big Mac 套餐咧唔係買唔到嘅，但係我買完個套餐之後咧，基本上就用晒嗰17蚊嘅。所以我今日咧就用咗一個方法去睇下可以點樣去 maximize 我嗰個 quota。原來咧佢哋係有樣嘢叫超值套餐嘅，即係好似係5蚊9毫9一個超值套餐啦。我係嗌咗一個雙層芝士漢堡啦，咁然後雞肉手卷咁樣啦，加多咗個牛奶 ，OK， 因為佢包嘢飲噶嘛，咁然後可樂 ，OK， 細薯條啦。咁其實我坦白講，我覺得細薯條同中薯條其實唔係差好多，即係我仲見到有少少錢剩，咁我就加咗個豬油漢堡啦。咁然後我今日見到佢哋有 promotion 係新地桶啦，新地桶1蚊，佢已經用晒啦。好食。其實你哋見到我今日嗌嘅嘢都唔少啊，即係起碼都有咁多嘢，咁台面仲有啲噶嘛，比我預期中買得更多啊。嗱，呢個係手掌啦，屌呢個梗係手掌啦。即係我發覺咧，麥當勞啲 QC 係做得好好，就係咧佢啲包咧去到邊度咧都。咁個包係咁樣，咁其實係喂，但係真心我想講嘢，同張100蚊紙有冇得比啊？你覺得？即係你唔講我都以為呢個係一個漢堡扒咯。你哋唔好話香港啲漢堡包細咯，好唔好啊？其實全球都差唔多應該係咁嘅啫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咬開完之後咧係有2塊扒嘅，因為好唔好食咁梗係好食㗎啦。我覺得係有肉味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，即係佢唔係冇肉味嘅肉咯。即係如果你問我講咩，你應該明我講咩。同埋嗰啲漢堡扒咧，調味咧都相對上係比較鹹咯。即係如果你食得好重口味嘅，我覺得呢個漢堡包係 OK。即係個芝士味都幾出嘅，所以其實雙層芝士漢堡，大家知咩料啦。如果佢超值套餐5蚊9毫9嚟講，其實都冇乜嘢好可以好講，正常發揮啦呢個漢堡。咁我哋再試下呢個雞肉卷，個寫 snack。wrap 啊 snack 即係細份啲嘅 portion 咯，咁樣個雞肉卷其實幾靚仔嘅。但係其實個雞肉幾厚嘅咧，你自己望下，係有咬口咯，即係唔係頹嘅雞嚟咯，係真係有咬口，係實淨咯。我覺得成件事就 OK 咯。咁然後呢個係豬油漢堡啦，唔係豬油蛋漢堡，係豬油漢堡，因為豬油漢堡好似係4蚊幾，咁我呢個係2蚊9毫9，啱啱好 fit 喺入邊個 quota 裏。哦，咁你睇到呢個豬油漢堡係就係豬油漢堡咯。OK。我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，但係其實我係中意食呢個包嘅，但係只限於配豬油蛋漢堡咯。因為如果唔係會好乾，但係其實我幾中意食呢個 English muffin 咯。不過 by the way，唔知以防萬一你哋唔知啊，其實北美啲可樂咧自由斟嘅，所以咧如果你堂食咧，你可以狂飲然後狂斟咯。
不過我有樣嘢想講，佢哋咧紙袋係要收0.25 cents， 牛奶佢哋又要收咩1毫子嘅嗰啲咩膠樽嗰啲啦。不過你退翻，你可以攞翻我1毫子。大家要多多支持環保，知唔知？OK， 如果你哋中意睇呢條100蚊嘅 challenge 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咁我哋今日係咁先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We bring in the studio this morning one of the gay rights activists, Mr. Should I call you Mr? Pepe Julian Onzima. Thank you for coming in. Thank you for Good morning.